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潘數，我哋今日嚟玩乒乓球，先嚟抽個轉盤，睇下今日嘅好運。喂，包啊！之後我哋嚟打一場打啲。OK，呢個好明顯好廢，或者佢喺度試探緊。OK， 2-0，對方網絡唔得。嗱，之後我哋可以殺波。佢俾咗我哋一個 wow， 我哋可以防住殺波嘅。最後一球啦，5-0，咁我哋係贏咗啦，加4個杯。再嚟。OK， 開始。救翻。嚟個反手。2-0， 3-0，最後先用，直接拉喺側身。4-0， 5-0，大概就咁玩。封埋佢先。我哋而家20個，因為佢而家滿咗，所以佢哋 win 就唔得。反正你而家送唔到呢個，所以我哋試下玩呢個。加6個杯車，先贏咗佢。我哋打呢個 Maze。呢度好勁㗎，反應唔過嚟。我速度慢咗。唔得嘅。點解嘅？冷靜。哇！咩嚟㗎？我哋咁樣就輸，跟住又要玩翻呢個嘅。但係呢個叫 QE。1-0。
俾個 nice shot 俾佢。哇！俾個蛙俾佢。OK， 而家4-2。5-2。5-2而家要買一次廣告。我要嗌山海經。咁就打今日嘅最後一場，睇贏唔贏到。就打呢個。哇！哇 ！OK， 可以爭取。加油！哎！佢隻更加船。好。佢接唔住殺波，我哋有機會。miss 咗。佢接唔到。我哋而家丟時。我哋贏咗咯喎！咁今日就到呢度啦。我哋解鎖咗呢個。啲圖俾個朋友睇下先。試咗兩個，等間下收。咁今日就到呢度，拜拜。